咁你阿媽玩，咁你都玩啊，大佬，你都係母親嚟啊嘛。後跌護身落地係一個防跌嘅動作嘅，你跌落嚟嘅時候咧就要咁樣做啦。一瞓落去嘅時候咧，隻眼咧要望住個沙包嘅瞓落去，係啦，瞓落嘅時間咧隻手咧拍呢個雙下，唔好撳個雙嘅，然之後咧用個腹肌核心力咧坐翻起身，係啦，之後打兩下，難得母親節打斷啊你個賴媽咪，咁呢個幾好喎。先生打邊個生頭你？唔抽喎。係啊，上緊點啊？呼氣。OK，你蒲幾犀利？出聲！你細個點打我？你又打翻落個孫度，呢邊度？你打手，我未打手。幾個？你打手嘛？呢個第二個媽咪啦，呢個女嘅媽咪啦，帶埋媽咪嚟打呢個嘛，唔好打媽咪。你叫我哋偷睇我偷師，係咯，你又識借力，又識收埋佢。係啦，同佢對抗啊！我攬住啊，幾開心。阿布，督實。揼女咁樣，錘仔打錘仔拳 ，hammer punch 咁錘女，係啦，你就係嗰個火雞之啊！3、2、1，放馬！好，落堂，好，抹汗口就飲多啲水，休息下。好好玩，非常之好。下堂係咪再上啊？係。係咪日日都母親節啊？係。日日都母親節上堂。